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傾傾啊。你哋會唔會覺得我現在係去咗古代陶淵明嘅桃花源啊？嗱，我自己咧就覺得係啦，不過我後邊嗰啲唔係桃花嚟噶。咁而家等我介紹俾你哋認識啦。各位就係喺呢度啦，屯門近富泰村嶺南大學運動場附近，亦即是廣鐵兆康站附近，有10幾果宮粉羊蹄甲已經開滿花啦。嗱，雖然佢開喺明渠嘅側邊，但係佢粉嫩嘅花色喺遠處就可以一眼見到，而且開得好燦爛，外形又似櫻花又似梅花，驟眼睇落去，俾人有一個如置身於日本嘅夢幻感覺，而更加被網民獲封為港版河中櫻嘅美譽啊！所以我都嚟呢一度咧睇一睇。不過喺網上睇到嘅地址咧都有啲疑惑嘅，但係唔緊要，我會親自教你哋點樣去。片尾就有講啦。宮粉羊蹄甲係一種豆科蘇木亞科羊蹄甲屬嘅有花植物，為一種落葉小喬木。佢嘅原產地係中國南部、台灣、印度同埋馬來半島。喺每年嘅3月至到5月，宮粉羊蹄甲落葉之後就開花㗎喇。宮粉羊蹄甲3至5月開花，開花嘅時候淡粉紅色同埋紫紅色嘅花漫山遍野開放，花型好靚，為5片倒輪形，花瓣邊呈皺紋，花型似蘭花，更似洋紫荊花。最特別嘅5瓣中，僅有1塊係有深紅色或者深紫色嘅條紋。宮粉羊蹄甲雖然係落葉小喬木，但係有啲品種長起嚟都幾高㗎，就好似呢兩果咁樣。哇！原來呢度有條秘密小路通入去噶，喺呢個位度拍攝，就將啲花拍得更加逼真，更加有立體感啊！宮粉羊蹄甲嘅花語代表親情、和睦嘅家庭關係、平靜同埋和平，而因其盛開時滿樹粉紅，花多葉少，亦常被視為矢志不渝、患難與共嘅浪漫象徵，常被視為春天浪漫嘅代表。咦，又發現多笪秘境喎，入去睇下先。
哇！呢度好似一個迷你嘅世外桃源咁嘅。好，首先我哋喺屯門兆康站出咗之後呢，揾到 F 出口。F 出口其實就係 E 出口，跟住呢個出口一路行出去就見到 E 出口嗰個 E 字，跟住轉右邊先至見到 F 出口嗰個 F 字啊，再轉右邊，直行啊，一路行一路行。其實係轉左邊嘅，然之後搭扶手電梯落去，遠處係見到有條行人天橋，我哋要過咗呢條天橋，跟住左手邊有一條樓梯，我哋行落去，行咗落去啦，跟住我哋見到一條綠色嘅小路啦。呢條都係公路嚟嘅，咁我哋行上去，然之後係轉左上去嘅。左邊係見到香港童軍屯門總部，右邊就見到神召會學院。再向前行，一直跟住呢條路行過去就見到工地。沿住上邊行人天橋嘅下低呢，轉左邊一路行過去，好快我哋就會見到噶啦。嗱，美景就喺鐵絲網嗰度睇到啦。咁另外我唔會建議咧搭巴士，因為我喺網上見到咧巴士只係講出巴士嘅 number， 就冇講到路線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